簡要咁樣介紹一下呢個 olive oil 嘅成長過程啊。冬天佢就唔生長嘅，一年一造，又準備開花。佢呢個咧就係冇雌雄合體嘅，就咁單體，就唔需要有啲咩授粉啊，自己授粉自己搞掂。結果咁啊，呢度咧就得兩種呢一個橄欖油橄欖嘅啫。咁咧呢個咧就係佢嘅提煉嘅過程啦。咁由於佢呢度嘅生產規模冇咁大啦，佢就外包俾外邊嘅人去提煉嘅。咁啊提煉咧，佢就最重要咧就要保持呢個20度。有出邊有好多生產廠商咧，就為咗榨更多嘅油出嚟咧，就唔注意溫度，咁啊所以呢度剩低落嚟嘅呢個果實咧就唔會就全部變成水啦，搖得太犀利。咁雖然佢嘅生產量高，但係質量就唔好。咁跟住沉澱同埋過濾啦，大家可以見到佢呢度整個一做嗰個就可能喺左邊啦，按照質量咁樣去排。